香港都有嘅嘢，但係香港唔齊，喺呢度都有。嚟緊香港會齊㗎啦，放心。咁啊，呢個就係 Top Line。咁啊呢邊啦。咁啊，另外一間就係都好多人都知嘅，叫做 RC926。咁 RC926係做咩咧？最主要做 SD Yokomo SD 嘅零件同埋彈工。咁我哋以前都有用過嘅，其實大家見到都可以試下，因為啲彈工都係唔錯嘅。呢邊 RC926嘅彈工啊、零件啊，大部分都係圍繞住 SD， 但係有好多共通嘅件嘅嗱，譬如呢一啲啦、底托啦、臂力碟啦、彈工啦，都係我哋常用嘅嘢嚟嘅。大家如果嚟緊想知道喺邊度揾到嘅，唔使驚，日後會講俾大家聽㗎啦。我哋睇下呢度啲嘢先。另外一邊就係扶他把嘅啲我哋叫衫外面嘅零件。咁外面嘅零件係咩咧？啲氈啊、T 恤啊，仲有帽，仲有啲袋，控袋，仲有睇到最新嘅靴鋪，超大力靴鋪。呢幾隻係現時佢哋係最快嘅靴鋪啦。咁快過我哋幾多咧？差唔多快到係0.05幾秒㗎啦。咁呢隻見到全金屬嘅 low profile， 咁啊個外形已經係唔同咗啦，同以前。咁啊大家都知道扶他把嘅靴鋪個外形咧比較普通啦。咁所以佢哋要有競爭性嘅，就一定係做唔同嘅外形。呢一個外形咧，我都覺得比較靚仔啦。有短身靴鋪啦，正常 size 靴鋪啦，同埋高身。我哋有最新嘅靴鋪嘅 spec 喺度啦。我哋睇下 T1 先。T1 咧就係呢一隻啦。咁佢嘅以前我哋靴鋪行嗰個速度咧，就係打橫一條線行嘅啫。咁而家呢啲靴鋪咧，打橫一條線行嘅啫。好啦，咁而家呢啲靴鋪咧，就係會慢慢好似電變咁加速上去嘅。個線性個油門控制個軚嘅控制線性會比以前好，會再直接好多。咁啊嚟緊睇 R1 呢一隻係佢哋嘅高身嘅靴鋪，佢呢兩隻係一樣嘅，咁只不過佢外形唔同咗，佢係高身啲，呢個係矮身啲。咁高身嘅選擇係高身嘅靴鋪。好多人香港都唔會用嘅，但係其實 YD2 最好係用高身嘅靴鋪，因為個頭比較長，用呢啲靴鋪會比較好。咁啊，另外我哋見到呢一隻 B1 就係佢哋最頂級嘅呢三隻入邊最頂級嘅靴鋪。咁 B1 嘅速度係呢三隻入邊最快嘅呢一隻 B1，咁相對價錢就一定係再貴啦。咁啊好啦，我哋下一個。好，俾翻。第三個攤位咧就係 K-OPPO 嘅攤位嚟嘅。咁 K-OPPO 有啲咩咧？咁我哋見到佢最新嘅 EX2 呢支控啦。呢支控係EXRR， 即係 EX2 嘅後一代，即係佢而家現時最頂級、最新嘅控。咁佢嘅速度係比上一代快多一倍。所有手感啊，令到線性啊都會易掌握啲，因為始終以前 KO 用咧係漂移度會比較少，咁所以佢哋而家會研究一啲數據去擺翻落漂移嗰度用。
手感上面比起以前好好多，呢個係啦，防線膠，防線手柄。咁佢呢一代個特點就係應該係 carbon fibre 嚟嘅，如果冇估錯呢一件嘢，成件你睇到碳纖維㗎啦。咁呢一代貼都唔使貼啦，因為之前個喂驚花啊，又貼控啊，話起碼貼一日。咁呢一支控我暫時揸上去最中意嘅感覺係咩咧？係比較輕，因為現時富他把同三和頂級電池先輕啊！唔係㗎，佢個電池喺呢度㗎咋。嚇咁細咋？係啊，限 2A 電，3A 電㗎呢個攞唔到出嚟，冇攞啦，人哋嘅。咁啊呢支控咧，我真係最中意嘅，哇！金屬鈦環。呢一個金屬鈦環個樣，我諗最靚仔係佢啦，最新穎啦，叫做。但係我又驚有個問題喎，好似好花咯喎個膠面都。始終暫時呢一個係 phototype 嚟嘅，只不過俾你哋大家睇下，究竟現時有啲咩最新嘅嘢啫。KO 現時最新嘅需要啦，接收啦呢一隻就係 FDH 嘅接收。佢比較起上一代嘅速度咧，再快多啲啲，但係有時我哋遙控車真係追求嗰啲啲，可以好離譜嘅追求到衰鋪啦。衰鋪咧，其實呢幾隻咧就已經有得賣嘅喺香港，但係呢一隻我真係未見過啦。暫時呢一隻就係最新嘅 BSX3 110 Surfo， 因為呢一隻係以我知道嘅係佢為咗令個速度提高，傳輸速度提高，所以喺 Surfo 入面加咗啲電子嘅零件，咁嗰啲唔講啦，秘密。Overdose 嘅車架所有嘅結構比較新穎，所以同埋佢啲做工咧都比其他廠好，所以佢嘅價錢會比較貴少少咯。咁我哋現時見到嘅就係佢最新嗰幾部車，呢部就係 Regular 2 RWD setting 嘅，原廠已經係玩得㗎啦呢架車翻嚟。當然睇到哇咁多金屬件全改嘅，梗係靚仔啦。咁大家衡量下，唔使介紹啦。Overdose 大家睇下啲，佢就呢度同Cairns 呢間廠合作嘅摩打。咁佢嘅摩打嘅特點係咩咧？個線性比起以前所有摩打更加線性。咁講真，我哋玩漂移就係要追求線性㗎啦。咁呢啲摩打會有一個好選擇，但係就自己衡量下價錢呢方面啊。我哋啲少少嘢啦。咁好啦，仲有嘅就係 Overdose 嘅 parts 啦，有油壓啦、零件全部都有啦。咁好啦 ，CVD 配件。咁RWD 而家常用嘅零件咧，佢都有生產㗎啦，開始就唔同以前喎，死過爛改要將架4驅改後驅，而家唔需要啦。有啲零件係佢仲會做俾 RWD 做，但係唔使驚喎，啲零件咧 RWD 大家都知共通嘅，你裝得落得㗎啦。最重要係條車錫車。嗱，大家見到呢一件 pass 咧，成份嘅呢件係咩咧？咁好多朋友以前有買過一部 Regular 嘅車啦，咁 Regular 嘅車上面有好多缺點，係玩 RWD 嘅。咁而家佢出呢一份改件係 for RWD
同埋改完之後個樣係同以前唔同嘅。所以呢件大家如果有 regular 嘅朋友都要買下啦，靚仔好多㗎。Yattabi 最常見係咩？咁梗一定係Yokomo啦。Yokomo 有啲咩呢？大家都好想知，但係其實大家都知道 Yokomo 最新嘅嘢，電子嘢就係Surfo。最多人想要嘅就係Surfo呢兩隻啦。咁好，另外一樣就係我哋一樣會見到我哋大家香港玩家呢一排好 hit 嘅話題 YD2。就我哋呢一架，呢架係 YD2 嘅普通 basic 版。好啦，隔離呢一邊就係 YD2 Plus 呢個碳纖版嘅版本。咁好多人都有好多問題嘅，對於兩部車點解會出兩架唔同嘅車出嚟呢？其實好簡單嘅啫，膠版貨入門價錢會比較平 ，Plus 版會貨啲玩家玩開嘅。咁有好多人追求改裝嘅，咁我都會建議係買 Plus。如果你話我平時玩，我冇所謂嘅，咁買部膠就已經 OK 啦。咁放心，賒車方面呢係唔需要擔心嘅。呢架車落地又玩得嘅，我真係未見過部車又落地玩得。咁就係呢樣嘢，Yokomo呢一年嘅 YD2 會好大熱啲零件。日後大家見到 Facebook upload 嘅，一定係 YD2 零件。呢部叉機呢，就比較得意嘅，佢細部啲。原來佢可以搭埋一齊嘅幾部，最高我尋日見到最高有人搭咗4部出嚟。點樣搭埋有咩好處？喺度搭上去，令到地方慳位，唔需要擺得台都係叉機，即係唔使橫放啦。係啦，棟高啦。冇錯啦。咁所以咧呢部叉機好抵玩嘅，一路。但係佢都唔平個頂，點會棟到喎？因為佢下面隻腳都係唔平嘅。係咩？係啊，都係打斜嘅本身。俾個底睇下。都係斜嘅，所以佢可以笠上。所以佢可以一路搭上去。3個啦，我哋今日喺會場見到一啲咧就係會場限定嘅物品，咁會見到大家好想要嘅手柄有3隻色㗎，係呢啲係會場限定㗎，好難買㗎。仲有啲軚都有顏色，有藍色啦，有紅色啦。咁好啦，仲有啲遙控上面嘅 pass 嘅軚環啦，有金色嘅，金色呢一個咧唔係金屬嚟嘅，係膠嚟嘅。咁話呢一兩個藍色同紅色先係金屬嚟嘅。咁大家中意改裝之控嘅朋友可以買啲軚環啦，買啲手柄翻去改裝。咁最重要嘅喺3個入邊，呢一個月發布嘅係最新嘅電變 Gen 2。呢一隻電變呢係可以連接 Hologram 卡嘅。咁 Hologram 卡有咩用呢？就係俾一啲冇3個 M12嘅朋友用嘅。但係點解一定我要咁樣講呢？其實呢一套電變呢，係如果冇12S 或者冇呢一支，呢支叫12S，呢支就係叫12S 啦。再撳下先。
我哋睇下啦，入邊嘅 function 同以前係12嘅冇乜分別嘅，但係佢最主要多咗最新嘅曲十。曲十嘅意思呢，就係佢將以前曲嘅兩個曲嘅每邊5項嘢掰翻埋一齊，用一個曲嚟行晒所有嘅電變 setting， 所以呢一個曲十嚟緊會有好多發展，可能連燈都玩埋有機會。呢個 Gen2 電變嘅反應係比上一代提高咗，所有嘅油門線性啊、turbo 各項力量嘅反應呢，比上一代係好咗差唔多50% 以上。咁我哋睇到仲有一隻最新嘅481WP， 呢一隻481WP 呢，佢最主要係比481同埋482呢一隻接收再快多20%。咁呢個20%，我好多人都問我，哇！嗰20%真係好重要咩？其實就唔係好重要嘅，玩落你就知嗰20%爭幾遠㗎啦。但係就都係嗰句，平有平玩，貴有貴玩嘅啫。我哋嚟到 Edition 嘅攤位啦。咁 Edition 出啲咩？好多人都問 Edition 咪淨係得 Warburton 86呢個殼㗎？哦，唔係，唔使驚。我哋嚟緊今日見到最新嘅 Rocket Bunny RX7，呢一個殼好快有得賣㗎啦。咁啊，大家留意啦。咁啊，再睇呢一邊都幾像真喎，係嘛？好像真㗎呢一啲殼。我見燈都可以掀起喎。可以掀㗎，好似。係可以掀嘅，係可以掀嘅，真係。我哋睇下入邊咧，不如。冇入邊咧。入邊係哦，原來係要自己整嘅啲嘢，所以揭得嘅盞燈都係擺翻埋去啦。啊，仲有一隻 RX7 最基本嘅，未加包圍之前呢一個樣啦。原本個樣都幾靚嘅，其實。Edition 而家做啲殼係得唔得掀起咧？搞下佢燈頭啦。喂，都得嘅喎，原來。係原來係得嘅，佢隻眼，我睇下佢隻眼。喂，如果入邊有 LED 一彈出嚟呢個咁嘅喎，可以加水泡添，自己彈埋出嚟。如果有呢個 design，好玩啊！好玩啊！咁其實 Edition 咧自己冇做殼嘅，咁 Edition 最主要做咩？外觀飾件、包圍、尾翼都有嘅。咁會見到一啲好特別嘅寫住嘅 Edition。ABC Hobby， 咁佢嘅殼本體就係 ABC Hobby 幫佢做嘅。Edition 係自己做一啲包圍嘅飾件。咁啊嚟緊呢一個就係香港人最中意嘅 Warburton 180 SX。燈頭又係可以掀起㗎啦。呢個燈頭唔知係咪可以掀起咧？我又試下先，走去搞人哋啲嘢。喂，又係得嘅喎，原來。哇唔得！啊，手指尾啊！得啦。
嗱，睇下佢哋眼幾精靈。嗱，而家最中意玩咩咧？最中意玩係未瞓醒啊！我哋叫未瞓醒眼。呢個殼新手唔好搞啊！如果你哋想整呢一個殼，唔使驚，你可以聯絡我，我會幫你哋手嘅。我都好中意整殼。我哋去到另一個攤位啦，我哋去到 RCR 呢個攤位。咁 RCR 咧，大家會見到，哇，香港好難買喎啲嘢。其實唔係嘅喎，好易買嘅啫喎，發現。但係我哋講緊最重點啦，最重點就係 RCR 今日發布一啲最新嘅 For YD2 嘅零件啦。咁大家見到呢一件啦，睇咗先，我等陣先講係咩嚟。呢一件 pass， 咁呢一件 pass 咧，就係類似 VX 臂嗰個動作嘅 pass， 大家睇下個油壓行嗰個速度，上會比較硬少少，因為佢始終呢一隻係模擬 VX 臂嘅 design 去做嘅。咁啊，仲有一樣嘢就係 YD2 嘅底板啦，呢塊係最新我見過現時差唔多係最靚嘅一塊。咁呢一塊板嘅特點係咩呢？咁好多時大家會見到點解啲碳纖會擰身？點解有啲會啞色？啞色嗰啲叫 dry carbon。dry carbon 會硬過普通 carbon 差唔多1倍，所有強度拉力都會增加1倍。所以 RCR 呢間廠會着重喺強度耐用性，同埋最緊要第三點就係外觀啦。大家睇下成架嘢個樣，完全唔同晒。有幾唔同啊！我識鬼睇咩？塊二流板大啲啦，個形狀又比較機械性啲啦。咁啊好啦，仲有另外一件 pass 咧，佢呢件嘢就得意啦，可以令到你 servo 嘅行嘅動作多與少，就係靠入邊呢一件呢3個窿。即係三個窿位調節，擺喺唔同嘅個窿有唔同角度啦，唔同 servo 喐嘅速度。最遠咁一定係最慢嘅喐得，最近就喐得最快嘅。咁呢一件嘢放心，日後都會有㗎啦。佢暫時今日公佈係有啫，放翻掟嚟個仔先。大家睇到另外一格就係 JX14J、RX14J 呢一格就係 RCR 最新發布嘅4驅嘅 PV 車。咁呢一架車嘅特點係咩呢？大家會見到呢件嘢好似同以前嗰架冇分別嘅喎。錯啦，呢一件嘢係全新嘅 design， 佢係將成架車嘅重量推返去中間，但係又唔會有50-50平衡嘅情況，所以呢一架車嘅特點比較多，真係唔識講，瘋狂改裝，因為呢架車其實係有人玩緊嘅，我攞嚟報導一下嘅啫。仲有另外一架 RX12J 呢一架嘢最得意、最大嘅特點喺呢架車上面就係佢隻摩打呢一個位係現時得佢做嘅啫。因為呢個位有咩好處呢？令到架車搖擺幅度會增加啦，但係又唔會太高，係 over 嘅動作。所以呢架車唔係成車嚟㗎，記住大家呢架車係一份 conversion kit，俾你砌一啲自己中意嘅改裝落去嘅。
啊！呢架車日後會再為大家報導，呢架車太複雜。我今日嚟到 RCDC，我見到一樣就係 Free Racing 嘅攤位，亦都係香港嘅老牌子 Free Racing 嘅老闆 Jackie。Hello，咁啊，所有零件都係交翻俾阿 Jackie 去講解。嗱，交個咪俾你啦。嚇點樣？有咩可以幫到你哋啊我乜都想知啊。 ？OK，咁你有乜嘢最想知道嘅？我哋嘅想知啊。有啲咩最想知啊？大家睇下佢。 OK，我哋今次係帶咗一啲車拎過嚟啦，咁就呢一個車拎就係可以兩邊有唔同 offset 嘅選擇嘅，佢可以一個6柱嘅車拎啦，嚇，咁佢就可以有一邊係8mm offset 嘅，另外一邊咧就會令到個拎變成11mm offset，只要將呢個6柱嘅 face 反轉，另外一邊就會得到唔同嘅配置㗎啦。咁呢個有幾種顏色嘅，你哋香港啊或者世界嘅朋友都可以留意下啦。顏色有唔同嘅顏色啊。咁啊，仲有今次特別為 LCDC 呢個 FAMCA 嘅 competition 做咗一啲會場特別版嘅 T 恤啦，紀念 T 恤。咁呢個都係喺呢度。咁我哋公司嘅主打啲嘅車架啦，D4、Sakura D4，咁我哋分咗兩個版本嘅，一個係 RWD 版本，另外一個係 AWD 版本。而呢個攤位呢，就會多一步，就係我哋日本嘅代理 Maruku 呢間商店，佢係批發店嚟嘅。咁佢哋都會有做咗一個，我哋因應佢哋啱啱今年係60週年，咁啊，邊個60週年？Maruku 呢間店鋪，佢哋今年啱啱係佢哋公司成立嘅60週年，咁佢哋都邀請我哋同佢哋一齊做咗一個60週年嘅版本，就係呢一台嘅D4。咁我打開俾你睇啦。咁其實我哋有幾個 party 都一齊，因為呢一件咁值得慶祝嘅事，一齊就結合咗嘅，包括 ABC 啦 ，ABC 會因應幫佢做咗個 body 啦，而我哋就幫佢做咗個車架。咁呢個特別版只會喺日本發售。哦，即係香港無緣啦。無緣啦。咁而家要買點算啊，女仔？我太中意啦。咁如果太中意，我唔可以飛過嚟喎。太中意一定我諗要揾啲熟朋友，或者你揾我，我哋可以幫你喺日本寄翻過嚟。網上有嗰度買㗎？網上面佢哋。係。因為佢哋本身呢間 Maruku 係一間比較喺日本比較歷史悠久嘅批發店嚟嘅，咁佢哋就為咗今次60週年，佢哋係做咗一個紀念版本，而呢個紀念版本佢哋應該我諗都係招呼翻佢哋一班國民啊，對佢哋擁戴啲嘅消費者。明白。好，嚟啦，講啦。好啦，首先車殼先啦。好啊。ABC 嘅 SX180，呢
大家都應該都唔會陌生嘅。呢隻殼應該佢哋喺本土都非常之受歡迎。咁加咗一個大尾翼嘅，你有水缽喎，係啦，指定㗎啦。我冇喎，你冇水壺？哦，ABC 就會 detail 啲嘅，佢做啲線條啊，或者成個車殼嘅線條骨架，佢係會清晰少少。咁呢個呢，就佢哋馬路虎60週年版本呢，就係四驅嘅設置係4驅。咁佢哋都係採用黑色嘅系列啦。顏色嘅系列啦，同埋一啲金色嘅螺絲，咁啊將大量嘅 option 件擺落去，咁啊其實有部分佢係 keep 翻D4原裝嘅，例如擺臂啊，咁佢哋都會 keep 原裝塑膠嘅後尾擺臂。喂，呢位同學有冇嘢問啊？我有嘢問啊！我點知啊？聽日考試㗎喎。聽日考試啊！我見到好唔同咯呢架嘢，唔知點解覺得佢好輕，即係好唔識講緊緻啦。總之成架車比以前嗰種感覺係緊緻咗咯，因為始終呢個係日本限定版，所以個感覺仲有一樣嘢，有刻埋佢哋。喺咪度？佢哋紀念版本個名喺度嘅，所以呢架車真係幾靚。因為日本最主要就好多佢哋都唔中意好 option 啦，所以佢呢架車留翻原本嘅臂，咁令到佢哋日後再慢慢 upgrade 上去。多謝你哋嘅介紹。ABC Hobby 嘅攤位。咁 ABC Hobby 我哋香港好多朋友都知道佢係做殼嘅。咁今日見到有佢擺咗7個殼唔同嘅喺度，呢啲都係日本現時最 hit 同埋最多人用嘅殼 ABC 入邊。咁我哋睇咗呢個180S6先啦，呢個係佢最新發布嘅180S6嘅改裝殼。咁呢個殼呢，原本唔係咁㗎，大家記住呢個係外加落去嘅包圍嚟嘅。咁留意一下，有個好得意嘅，點解180S6個尾箱會變成咁嘅？呢一個係日本最新嘅改裝。
佢哋嘅都有攞過獎，我記得真車呢件嘅。咁就係令到成個180 SX 呢一個車殼呢個外形比以前我哋常見嘅會特別啲、唔同啲。咁大家玩用車都係想特別唔同噶嘛。咁呢一個殼大家有幾特別啊？有幾特別？我真車見過一次咯，呢件嘢模型車我就好想裝咯，因為香港嘅朋友都好比較 detail 喎，可唔可以講下 detail 位 detail 位咧，其實最主要就係佢最新加嘅尾翼啦，仲有最新嘅尾燈啊！喂，好靚啊！尾燈呢個尾燈好靚啊，見到比較日本 feel 啲嘅。咁啊，最重要就係呢件 Over Fender。大家有冇睇到啊？點解我哋成日都做唔到呢個效果呢？其實日本人做殼真係比較有心機，佢哋可以做到接近真車嘅原位。但係睇下細緻啲，睇下呢啲位。外加上去。外加上去㗎，真係出嚟啊！真係收螺絲㗎，大家見到咁黐線。黐筋㗎佢哋。哦，講下車頭笠唔笠得㗎？可唔可以又搞下車頭啊？車頭燈車頭唔撳得嘅，係咩？係硬嘅，唔喐得㗎呢件。哎呀！唔好搞佢啊！整爛啊！喂，轉一轉個身嚟睇下。尾咩？華麗反喂，華麗轉身。佢插咗條線。哦。唔轉得。OK，所以個係啊。咁唔緊要，我去車頭睇睇啦。RX7，大家睇下。我嚟緊都會整嘅。嗱，呢度又多咗一班傻佬啊！叫一班傻佬講下嘢啊！咦咩咧？講嘢介紹。喂，過嚟。呢度。呢度。車頭。愛酷啦。咩嚟㗎？點解像就呢個跟真車嗰個士壁啦，咁一般都係用嗰啲鐵線嗰啲，但係呢個真係彈弓，好像真。搞啊！同埋咧 ，old school 燈，大家可以望下佢盞燈，斜斜地㗎，斜地啊！點解佢哋會咁樣玩咧？架車個樣惡啲，好似嬲嬲地咁。新款啲嗰啲咧，白燈嘅。啊，新款白燈㗎。係喎，真係黃喎！Timmy 借先，哎呀，唔錯。喂，買翻架，即刻嚟啦！有冇錢嘅問題？錢唔係問題，佢係只有個會場展覽啫，賣唔到。我都想整，翻香港先啦，日後一定有嘅。我哋繼續講啦，仲有咁多車咩啫？都未講完呢架 ABC。呢個 ABC 有冇睇呢個？喂，爆咪啊 option 啊，或者 best motoring 啊，黑澤原志啊，黑澤原志揸嘅，黑澤原志。喂，講下啲條位啊，前面嗰嚿咩嚟㗎？黑色。呢個都係 all cooler 嚟嘅。睇佢彈唔彈？彈㗎。
紹下呢個咩嚟㗎喂？大家睇下先，磁石嚟嘅喎。嗱，盾胎，咦，成日歪咗嘅。頂啲嚟。哦，OK。佢見唔見到有個磁石？咁你可以睇到個鈴咧有冇咬，同埋條胎咧到底轉起上嚟咧圓唔圓啊？個圓周，同埋條胎本身嗰個比例。因為有時啲胎本身個鈴圓，但係條胎唔圓咧，就會變咗咧你多咗撈定喺條胎度嘅變咗，你個啤令都損耗會快咗，係咪啊？唔係喎，遙控車都咁認真，嚇！咁細微嘅點睇到啊？後邊嗰幾位全部都揸得出嘅喎，係嘛？係咪啊？係嘛？係喎。嗱，咁啊，依件就拆胎必備啦，係咪先？咁啊，可以好快咁樣，因為有啲胎佢比較，即係呢個 clip 咧係比較實嘅。啊，我俾你試下。OK， 咁咧如果你有胎嘅話咧，即係點講？佢呢個咧本身咧點解？點解入嘅都入唔到嘅？有咩問題咧？喂，後邊有幫手助手。彈出嚟。好硬，唔好再搞佢。嗱，呢個咧又係必備啦，啊，佢有角度啦，可以又有叉電啦，咁變咗比較。佢叉人定俾人叉啊？啊，呢個有光暗㗎。俾人叉。因為我又收埋啦，而家。咁咧就夜間必備啊！呢個啊 ，OK。好啦，呢個係咩嚟㗎？Spring Rate Gauge。係試彈弓啊！哦，呢個，咦，嗰個有。我想知道咦，真係試喎！有人即刻嚟先，係挑戰佢。哦，有啊，阿靚女俾咗我啦，唔使你。要睇個機先。試到彈弓嘅重量。OK。但係咧，其實撳大力啲，隻手指撳細力啲都有唔同喎。咁不如揾啲底嘅，咁都係撳到底。但係佢要擰呢個位先係最底喎。咁樣。是但啦，試完 OK。呢個就係 Spring Rate Gauge 係啦，有兩隻顏色揀 OK。4輪定位系統，你講咪得，你講埋咪得咯，無啦啦轉咗我。佢可以 change 到嗰個 toe in out 啦、camber 啦。嗱，呢度咧你就睇到兩邊嗰個嗱，你如果度0，你譬如呢度 toe in 或者 toe out 係可以有個角度睇到嘅，兩邊都係，呢邊都係 OK， 明唔明啊？咁啊，未試過。同埋 camber 呢度 camber。係啱啱有件事遮住咗，唔緊要。呢邊。OK。好。咁啊，呢個係 G-Force 嘅 counter。好。OK。呢啲咧，上面呢啲摩打介唔介紹下？呢個我哋都有嘅，呢個係摩打嘅轉數 check。係啊，呢個係 check 卡嚟嘅，係啊。咁佢有最主要 check 個 KV 啦、RPM 啦、timing 啦、noise level 啦，係啦。咁啊個 sensor O 唔 OK？佢因為 A、B、C 幾個位嘅，係啦。咁啊，有冇用摩打 condition？ 有冇用過？有，我哋有嘅哋。哦，係咩？係啊，呢個都有，呢個好得意㗎，呢個。呢個有咩玩？哇！依個正嘢。呢個好正。OK，睇住，我唔記得咗點玩添，咁樣。佢係我嚟咧。我哋有新嘅演繹者。係啦。當兩支咧裝好咗之後咧，按到當推下邊嗰陣時咧，就可以睇到佢呢個度數咧兩邊 balance。如果佢有一邊硬一邊軟嘅話咧，佢呢個度數會
會移啊，會向左位右移，即係好似依家呢個 case 咁樣。佢當兩支隔一次零啦，當一推嘅時候，嗱已經移咗個度數啊，咁即係代表唔 balance 咯兩支。即係貨係我嚟 set 左右，再整咯，再重新 set up 過之後滑咯。好，咁啊，多謝佢先。好，thank you。好，係，thank you。好。